而家有請豐盛社企學會聯合創辦人及總幹事關志康先生、蔡偉文先生、鄺宏毅先生、吳嘉文博士、席翠珊女士，以及理大 JCDC 高級經理李雅君女士。各位，我哋就嘅節奏進行得好快，因為呢，第一我哋一定要12點鐘之前一定要放到兩位議員返立法會開會。第二呢，我哋一定要1點鐘之前咧交翻場地俾理工大學考試。咁我哋好緊嗱，咁我本來呢，就仲有一位回應嘅發言嘅，就有 Karen 呢，佢應該講嘅。咁但係呢，因為我哋要 make sure， 即係我哋放得到兩位議員離場啊，咁咧就 Karen 咧就押後咗，咁不如我而家將個時間交翻俾 Karen， 做翻你嗰個回應嘅分享先好唔好啊？好 ，thank you，KK。咁多位你哋好。咁我係 Karen 啦，咁我係 JCDC 嘅同事咁樣。咁我其實本身係規劃師嚟嘅，但係我今日想講嘅就講多啲回應我哋今次呢個美麗不都嘅主題，尤其是講多啲我哋點樣用數據去睇下點樣真係可以做到呢個嘅社區共融同埋我哋嘅社區建設嘅嘢嘅咁樣。係啦，咁其實一個好深遠嘅問題。不如其他嘉賓如果難睇，不如可以翻位。係啊，可能會容易少少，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嚇，我都想睇。哦，多謝。咦，咁調翻轉我咁坐好個怪。唔緊要啊，你哦，隨便你個場地係你嘅。好啦。咁其實好多人都會成日都會問一個好緊要嘅問題，就係其實我哋成日都做 consultation， 或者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data， 我哋應該要點樣去分析呢？同埋如果係話點樣真係可以影響到政策，或者真係影響到我哋嘅設計嗰度，可以做得更加好，做得更加以人為本，甚至頭先大家都有講嘅字 bottom up 點做呢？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會想做一樣嘢，就係真係講緊數據居 data driven 數據驅動嘅一個社會設計嘅一個idea 啦咁樣。咁尤其是我哋點樣想睇多啲，就係一個 community intelligence， 就係我哋好多社區有好多故事，有好多我哋嘅一啲 lived experience， 我哋每一日。大家喺個社區度行緊，喺度生活緊，或者甚至感受緊嘅社區嘅話，我哋點樣真係可以將佢變做 data， 可以變做一啲真係可以行動到嘅數據，可以真係 track 到個數據，呢個好緊要。所以其實我哋呢度 DC 嘅話，而家推動緊一樣嘢，就係我哋真係會嘗試去用3個 project 去睇一睇我哋點樣做到呢件事。咁上面嗰個就係一個沙田嘅一個 case 啦，咁樣。咁陣間我會再講多少少。但係呢個 case 好特別嘅就係我而家其實係有一班我哋嘅 trainers 喺度啊，社區規劃師喺度，可唔可以舉一舉手啊？你哋喺邊啊？係啦，咁其實佢哋好特別嘅。我哋through 嗰個 project， 我哋其實 train 咗15位金齡嘅朋友仔。咁所謂金齡就係我哋啱啱退休人士啦，仲係好年輕嘅。咁亦都非常非常之有佢哋嘅知識咁樣。咁佢哋而家同緊我哋一齊就睇緊我哋嘅社區嗰度究竟有咩需要。咁尤其是以佢哋嘅 lens 嘅話，更加可以知道我哋如果居家安老嘅話，我哋又可以點樣去可以前瞻。用佢哋嘅身份作為一個 young O， 再加埋 invite 我哋喺當區嘅 OO 咁樣，或者係都係 young O， 咁樣我哋可以攞到更加嘅多嘅 data。咁所以我哋就知道而家係現在嘅需要同埋未來嘅需要可以係點樣。咁佢哋就可以更加同我哋一齊去睇下我哋 community planning 嘅話，可以點樣再做得快啲。因為淨係靠 DC 或者靠我哋好多唔同嘅業界嘅朋友，都可能未必做得咁多。第二個 case sorry， 我其實直接不如落去啦。好咁陣間講多啲嗰個位就再講啦咁樣。咁而家我想講第一個 case 先。咁就其實我哋同房協頭先卡文都有講嘅一個 case， 就係我哋喺月明村做嘅一個好好嘅 exercise， 就係我哋講點樣做跨代共用嘅遊樂空間。咁嗰個就唔係直接講數據嘅，但係我都想講下點樣我哋可以由呢啲 community engagement 變咗做一啲可以行動嘅數據。咁其實我哋嗰個 project 係做咗2年嘅咁樣。咁第一個已經開咗個村，就係我哋月明村嘅一個跨代共用遊樂空間啦。第二個就係其實啟德應該就如無意外有 house 嘅同事喺度，我唔敢亂講嘢。你應該就2027年就會開始㗎啦咁樣。咁
就會見到啦，咁其實我哋嗰時就喺月明村度 engage 咗好多唔同嘅朋友仔，有423位嘅朋友仔同我哋係真係講咗我哋嘅 user experience 係點樣，我哋做咗好多 user habit study。另外依度咁多格嘅相，其實就係我哋真係同我哋嘅居民 co-create。咁就有113位嘅居民同我哋一齊去做咗好多唔同嘅即係根據我哋點樣睇跨代共融嘅話，佢哋又同我哋去想像一下究竟係點樣咧？你會見到有好多模型嘅，其實我哋就真係用咗個大嘅模型，可以令到佢哋都話到俾我哋聽，究竟應該點樣砌我哋令到我哋個空間做得好啲咧？咁樣。咁呢個其實就3個 process。第一個 process 就頭先我哋講嘅，就係 engage 個 community， 攞咗好多佢哋嘅真正嘅 community feedback。跟住之後我哋就開始講數據啦。我哋去 map 翻我哋嗰啲 notes， 我哋所謂嘅動線，或者係即係邊一啲可能係 underuse 嘅。咁我哋就開始 map 緊啦。你見到我哋其實到最尾第3格嗰度就係我哋最尾出咗嘅一個 conceptual design scheme。我哋就根據咗話佢哋嘅即係佢哋嘅動態啦，或者係一啲可能 underuse 嘅地方，或者我哋覺得，咦，其實嗰度可以加強啲喎。咁我哋就係用唔同嘅 design considerations， 我哋去深化咗嗰個 concept 咁樣。咁其實我哋都好開心，其實 House 係最尾係攞咗其中一個 corner 去做試點，亦都攞咗我哋居民嘅 concept 去深化咗嘅咁樣。咁我今日唔特別講嗰個咁樣。係啦，但係我想講嘅就係呢個點。如果大家有興趣見到可以 download 我哋個 report scan 個 QR code。咁其實到最尾我哋會想講嘅，可以例如俾我哋做一個美麗北都嘅話，可以 take away 嘅嘢係咩咧？我哋更加要諗呢個動態設計。我哋要諗，究竟佢哋嘅生活線喺邊一度，或者係佢哋一啲據點，如果係嘅話 underuse 嘅，或者係甚至係有啲我哋叫做係太多人去嘅地方，我哋點樣用 design， 我哋可以去令到佢哋可以分佈開去啦，或者我哋去令到成個村起佢 through 一啲 walking routes 咁樣。咁另外我哋一個叫 choice architecture， 唔好意思係用英文，就係講緊話其實可以俾人有得揀。頭先聽到好多人都會講話有得揀係一個好緊要嘅，點樣我哋去做 community making 嘅一個 concept。咁我哋加咗落去啦。咁最尾一個就係講緊個 software-led 嘅 hardware design， 咩意思？係講緊話軟件驅動或者軟件為先嘅硬件設計。例如係啲咩咧？例如好似我哋 House 咁樣，其實喺月明村嗰度已經有一啲新興運動區，我哋會諗話，我哋點樣令到我哋嘅長者可能會做多啲運動，可以令到佢哋可以有跨代共融嘅空間啩？我哋用一個由軟件服務由 service provider 開始去諗，佢哋會點樣用嗰個空間，跟住我哋再去諗個 design consideration， 我哋點拍落去，咁又係一個設計概念咁樣。到最尾嘅話，我哋係有5個 design principle 同埋8個 design 同 management 嘅概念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 download 份 report 睇一睇啦。咁講翻頭先我講嗰個 case， 沙田嗰個 case， 同埋另一個頭先阿 Remy 有講，救世軍 Remy 都有講嘅，就係我哋皇后山嗰度點樣做。你頭先會聽到可能 Remy 嗰個 case 個係比較特別嘅，即係佢唔係 exactly 係講緊話點樣做一個社區設計，但係嗰個 take away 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好緊要嘅嘢。我會將兩個 case 拼埋一齊講。咁尤其是我好想呢度 Lens-D 嘅同事都喺度，我都好想多謝你哋，因為其實即係除咗我哋呢度幾個 supporting organisation 或者我哋一啲research partners 救世軍啊、playwright 啊、我哋 school nursing 啊、我哋Hong Kong Architecture 同埋信義ELSHK 之外，其實 Lens-D 都幫咗我哋好多手，我哋去睇呢個3D 嘅 pedestrian network， 我點樣都融入去，我哋去真係做到數據驅動嘅嘢。咁第一個就真係講翻我哋頭先嗰個沙田嗰個 case 啦，你會見到我哋其實我哋頭先金陵嘅朋友就係真係同我哋落去同個社區傾偈。咁我哋用一個 train the trainer 嘅 model，train 咗佢哋點樣去做呢個嘅community intelligence 嘅 gathering 之後嘅話，其實佢哋就同我哋一齊 explore community。跟住之後，我哋真係 invite 咗106位嘅 residents 同我哋做咗啲好 in-depth 嘅 interview。我哋除咗了解佢哋究竟喺個社區佢哋點樣遊走之外，我哋更加知道佢哋個 health status， 例如佢會唔會有呢個長期病患啦，或者係佢哋個身體狀況係點樣啦。咁更加令到我哋知道，如果係嘅話，一個真係講緊話點樣居家安老嘅社區嘅話，其實唔係就咁講話係嗰個 planning design guideline 拍咗幾多個數字落去，而係真係諗緊話，咦？例如佢真係可能會佢mobility 會越嚟越跌㗎啦，或者佢有 dementia 嘅話，我哋要點樣去設計個環境咧？咁樣呢啲都係我哋開始去儲緊嘅數據。
第二個 case 係頭先講嘅皇后山嗰度，咁你會見到呢個嘅話，我哋其實 engage 咗一啲其實我嘅家長同埋嘅小朋友，咁令到我哋更加知道一個作為一個 family unit 嘅話，會點樣喺個社區度去遊走，唔係淨係一個小朋友。咁但係小朋友我更加想講，小朋友其實好特別嘅一個 lens， 好多時我哋做 community planning 會唔記得咗佢哋。原因係因為其實佢哋會望到嘅嘢係望到一啲好特別嘅嘢，佢哋會去一啲 informal 嘅地方，或者係會覺得有一啲嘢其實係佢帶埋個家長去嘅話，其實嗰個就係一個更加緊要嘅 touch point，唔係就嗰個社區大樓或者係嗰個商場或者點樣。其實 through 佢哋嘅 lens 嘅話，會發現好多呢啲咁得意嘅位置嘅話，我哋其實有啲 design intervention 可以做嘅。咁當然啦，再加埋頭先阿 Remy 同埋其實孫局長都有講到，我哋課後託管呢個 course 呢個咁樣嘅我哋點樣真係可以喺皇后山或者未來北都，我哋可以做到，去變咗做一個我哋可以託到成個社區嘅一個數據嘅話，其實都非常之重要。係啦，咁另外一個我哋會用咗嘅就係一個叫 Survey 123，我哋真係去 track 住究竟大家如果係去嗰個地方，我哋一個叫 urban hiking 嘅 exercise，就係邀請我哋嘅居民帶我哋去周圍行嗰時，其實我哋邀請佢影張相，同埋其實係有個 geolocation dot 咗佢，咁所以我哋就知道，咦，其實佢喺邊一度會有咩感受，有咩古仔講咗。咁或者甚至係有啲乜嘢我哋需要改嘅嘢，咁之後就可以做到 pre and post 嘅 benchmarking。尤其是當如果我哋真係可能會同 housing department 啊、housing authority 啊，我哋一啲可能政府嘅 department 甚至 developers 講話，喂，有啲咩可能要跟進嗰時，其實佢哋就可以做到 pre and post 嘅一個 measurement，which 係好緊要嘅而家。好啦，我要快啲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其實我哋都做緊好多大數據後面嘅嘢啦。咁我兩位同事阿 Wendy 同埋阿 Grace 啦，就同緊我其實就寫緊好多 code， 好變態地係咁勁晒 code 咁樣。跟住之後其實就會將佢變咗做呢樣嘢啦，變咗做一個 dashboard。其實就係會每個區或者每一個 project，我哋都會想 set 到一個 dashboard，就變咗真係講緊數據驅動。我哋會首先會睇翻就個 census 啦，或者我哋頭先講嘅 3D pedestrian network， 我哋 map 咗之後嘅話，我哋再睇埋我哋會睇緊嗰個 target group， 佢有咩 feedback， 有啲咩 suggestion 話，我哋就可以 track 住佢。咁其實就變咗一個我哋變咗係一啲好objective 嘅 data， 同埋一啲係真係社區嘅 data， 我哋融合咗之後就可以 prioritize 到究竟有邊一啲要做先，邊一啲要做後，或者甚至可以俾第二時 DO 都好，可以做 tracking， 可以知道有啲咩要投資先、投資後咁樣嘅嘢。係啦，咁所有嘅嘢3個 project 其實同埋我哋其他D 時做緊個 project。都係其實一路係儲緊我哋好多唔同嘅 data， 我哋睇下點樣去真係去 refine 翻我哋其實要點樣做 community making。咁其實呢個就可能大家有啲同事或者有啲同工都可能見過我攞呢個 community assessment indicator 出嚟。咁呢個就係我哋做緊嘅refinement 咁樣啦。就係頭先我哋每做一個 project 嘅話，我都會 refine 我哋呢一套 assessment 咁樣。咁去真係睇下我哋點樣可以做到每一個區都變咗係有套 standardize。可以我哋去做 benchmarking 嘅一個 mechanism 咁樣。我走快嘅，等我陣，好快。到最尾，咁就係講緊話，好多人都見過呢個圖啦，就係我同 KK 好耐之前寫過一個叫 Tackling Double Aging with Double Smart 嘅一個 model。嗰時就講緊係 double aging， 但係而家我哋想變化啦，我哋真係講個 all age 全齡共融嘅話，究竟要點樣做？咁你會見到其實多咗幾個 N。多咗幾個箭嘴，其實個箭嘴右邊嗰度，其實我就係講緊話，當我哋嗰個 community assessment indicator， 再加埋我哋呢啲 urban analytics， 開始真係去分析緊唔同嘅 case， 或者我哋儲緊呢啲經驗之後嘅話，其實我哋就變咗去一啲好緊要嘅 community intelligence， 變咗做一啲可以真係可以 benchmark 到，同埋真係可以實際到嘅一啲 planning 嘅 parameters， 或者甚至一啲 design considerations 嗰啲嘢。當我哋知道晒呢啲嘢，一啲 community pain points、touch points 嗰啲嘢。synthesize 之後，其實我哋就可以去 support 我哋之後嘅香港規劃與準則嘅一啲 update 都唔出奇嘅咁樣。好啦，我唔講，哎呀死啦，嗰個圖居然冇咗。其實係北都嗰個圖嚟嘅咁樣。咁 anyway， 我唔知點解變咗做間屋。
Anyway 都係好事嚟嘅咁樣。咁其實點樣我哋做北都咧？咁頭先講咗好多嘢啦。咁除咗頭先我哋一路嗰啲 data refine 緊，或者係增加緊我哋本身嗰個點樣做個社區融合或者社區設計嘅一啲點子之外，其實我哋一路都深化緊，例如15分鐘生活圈嘅 concept 點做啦。例如我哋 NGO 如果要做 surface re-engineering 啊，究竟我哋未來嘅朋友仔係啲咩朋友仔？因為其實要搬入去嘅人未喺度嘅，所以變咗我哋好多時都未必問到佢哋嗰個 feedback 係點樣，所以我哋更加要 build 緊呢啲咁樣嘅 case 同埋 ideas 咁樣去令到我哋做到。或者我唔講呢個啦，其實我就係想講話，如果係我哋第時北都要做得更加以人為本嘅話，一啲我諗緊可能幫到手嘅一啲，除咗個規劃準則之外，我哋要諗嘅一啲 ideas， 例如講緊我哋例如個 surface fit 要點樣做啦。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哋更加有嗰個歸屬感？或者係我哋如果係嘅話，城鄉共融要點樣做？或者係我哋一啲講緊 local talent，我哋要點樣去 keep 住佢哋喺個 community 咁樣嘅？咁或者我喺度停咗先啦，多謝晒大家。咁我哋就請翻我哋剛才幾位分享嘉賓咧出嚟啦。咁啊，其實Karen 正話講嘅工作咧，可以咁講咧，就係DCDC 喺過去幾年咧持續嘗試嘅一啲社會創新嘅工作。我哋用好多嘅數據嘅方法咧，幫我哋做一個即係社區嘅規劃。咁係一個動態，係一個好動態嘅規劃咁嘅樣。咁喺呢度咧就我請翻我哋嘅分享嘉賓出嚟，我先請阿 Ted 咧幫我哋分享一下，因為 Ted 咧係一位 social 一個社企嘅一位可以咁講係專家，奮身落去做社企嘅。咁我哋剛才都聽到幾位阿孫局長啊等等都講到咧，北都咁複雜咁大，其實政府做唔晒。或者淨係 NGO 用 NGO 嘅方法都做唔晒好多嘢，咁我哋都要睇埋我哋點樣樣用社企呢個概念嘅力量咧，去幫我哋構建一個美麗北都。阿 Ted，好多謝 KK。咁我諗好簡單咁講，即係如果講社企或者講埋社創，大家會容易更加明白我哋做緊乜嘢。因為其實如果講啲例子咧，好多人會覺得你今日大家都知嘅社區客廳或者我哋叫一啲過渡性房屋，其實啲當初都唔係政府部門自己諗出嚟嘅，即係好老實。其實係一啲社企做咗一啲試點，喺香港嘅一啲舊區做咗，而政府咧好想講就係，如果你有證明到係一啲叫 evidence base， 即係話咧真係做到嘢嘅話咧，政府可以幫我哋將成件事 scale up 嘅。所以以前咧有一間社企叫光房，其實就係今日嘅過渡性房屋嘅前身。咁社區客廳都係當年佢哋就係覺得住唔係淨係住，你個客廳應該係照顧埋小朋友啦、生活嘅場所。咁所以呢啲係社創界或者社企界喺過往一啲成功嘅經驗被政府吸納，就成為 scale up 咗。咁我哋今日睇到，即係如果你要講北都，我哋睇到嘅話，就係其實我哋以前咧係好 reactive 嘅，出咗問題，我哋有啲社企專家或者社創家嘗試俾一個 solution 解決方案，跟住政府吸納去改善。但係如果北都而家係規劃緊嘅時候，我哋更加應該要主動，我哋 proactive 去諗。其實社企唔係淨係解決住嗰個問題嘅，其實好多長者就業啦、本地就業啦、本地導賞團啦，其實呢都係社企好多時會嘗試行嘅項目嚟嘅。咁我睇到喺未來北都咧，呢啲好大機會可以早啲 involve 多啲社企啦，或者 NGO partner 啦，我哋一齊去 work out 一啲比較innovative 一啲創新嘅 solution。早啲落地喺北都，咁我相信呢個會對即係未來嘅發展會更加好啦，避免好多社會問題出現。好多謝阿 Ted 作為幫我哋作一個開頭。咁我哋可以即係多啲對話。首先我想同阿 Remy 有個對話先。皇后山，皇后山咧我就好掛住呢個 project 嘅，因為點解咧？因為當時我哋攞皇后山出嚟起公屋嘅時候咧，我就係規劃處處長。咁嗰時候真係唔夠地啦。明知呢個地方咧左右隔離乜嘢服務都冇，我都要行先啦咁樣。咁所以一路我都有俾咗個名皇后山咧，就係話佢會成為一個咧起咗出嚟之後咧，會成為一個咧，起碼開頭嗰陣時嚇，會成為一個咧美麗的孤島。咁因為佢左右隔離真係乜嘢都冇。咁但係嗰陣時咧就未有北都呢個概念，但係佢已經動工起緊啦。到有咗北都呢個概念，我知道跟住好多嘢發生嗰陣咧，皇后山起咗出嚟啦。所以我又俾多咗個名佢叫做北都嘅早產嬰兒。咁所以我就一路好掛住即係皇后山。咁
其實皇后山嘅好多經驗係可以俾到我哋參考呢。將來我估計喺今年嘅年底、明年年初，北都嘅人口會爆炸式增長嘅。皇后山俾到啲乜嘢經驗，我哋將來呢係令到我哋新搬入去嘅居民係能夠有一個更加順暢嘅一個安居樂業嘅過程咧。Remy， 你覺得你可以總結到啲咩嘢出嚟？哇，好難啊！呢條問題你啦，咁就皇后山咧係真係好偏僻嘅。咁但係我哋成班同事入去工作嘅時候咧，其實嗰度已經有啲社會服務，咁亦都有唔少嘅基建喺度㗎啦。咁我哋好關心點解我哋要再擺一啲資源零零舍舍咧，係我哋救世軍嘅教會係由大埔每個禮拜車我哋一班弟兄姊妹係入去做嘢嘅。第一，第二咧，我哋喺大埔嘅青少年中心咧，我係搬咗3、4個同事過去做嘢嘅，唔止政府嘅錢。咁呢個經驗係講緊乜咧？講緊喺新屋邨落成咧，點樣建立一個可信任，而佢哋當中彼此係有溫度嘅關係咧，好重要嘅。咁呢個可信任、彼此有溫度嘅關係係講緊乜咧？係我哋需要話俾佢聽，呢個區係比較孤僻少少，但係你揾到啲信任嘅人係可以支援到你。我舉一個例子，同事話俾我聽，我預備呢個時候，佢話俾我聽咧，我哋有一個小朋友個爹哋突然過身啊。咁咧佢嗰下咧第一件事咧，佢係揾咗我哋在校課堂嗰啲導師去 support 去流離嘅時候嘅情況。其實對於嗰班朋友係真係見到數據嘅，佢哋嘅朋友唔係太多嘅喺區內。當佢有事突發生嘅時候咧，佢係要揾一啲識嘅人去 support 佢。咁呢個過程點樣去支援呢？所以我哋擺咁重，唔止社工，我哋擺其他人才，甚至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都擺入去呢，係好希望呢可以建立一個有溫度同信任嘅關係。咁當有突發事情發生呢，呢個係非常之重要。所以可能好多基建、好多設備已經起好啦。但係佢能唔能夠勾到落個社區咧？好似頭先 Karen 講，係個 anchor 到個 community 咧。呢個係我諗呢個都係非常重要一個點。好，咁所以因為當我哋知道即係知道即係 Remy 救世軍想揾我合作做一啲嘢咧，我即刻話得 JCDC 一定要參加，因為喺我心裏面我真係好掛住即係皇后山，同埋一定要睇到皇后山嘅經驗，將來點樣幫到我哋北都新遷入嘅居民咧，能夠盡快可以 settle down 進安居樂業。跟住我想同阿 Carmen 有一個對話。阿 Carmen 咧喺房協咧係非常之重要嘅一位同事啊，因為我哋記得咧，我哋細個嗰陣咧，落街行到屋企門口度咧，我哋見到嗰位管理員咧，我哋叫佢做看更嘅啫，係嘛？咁但係我哋好明顯知道，我哋呢個物業管理已經係一路進步緊，從看更我哋去到要管埋好多風火水電嘅設施。阿 Sanford 喺度啊，一大隊人睇住好多呢啲嘢。但係 Carmen 喺房協嘅工作咧，幫我哋提升咗一個就係，我哋唔係只係管硬件，我哋要照顧埋我哋居民嘅需要。特別當我哋嘅居民咧入嚟個住嗰陣咧就好後生嘅，到而家咧都已經年長啦。咁我哋特別照顧佢哋，我哋年長嘅居民嘅需要。所以阿 Carmen 喺房協推動咗好多呢啲嘅工作。咁房協跟住都會喺北都會有不停嘅項目出嚟嘅，咁又喺呢個方面呢，即係 Carmen，你聽咗今日咁多人嘅分享，亦都總結咗呢個經驗，你會覺得將來喺房協或者甚至房委嘅北都屋苑裏邊咁多外區嘅居民入嚟嗰陣，你覺得我哋有啲咩經驗係可以同大家分享，可以大家一齊做嘅呢？好啊，多謝 KK。我哋一路都相信呢，其實房屋唔單單係住嘅。其實係居民嘅屋企，咁所以頭先聽到個講者咧，都係用以人為本嚟到作為一個原則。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因為其實我哋自己去規劃嘅時候，我哋可以諗到好多嘢，但係嗰啲係咪居民想要嘅嘢呢？其實我覺得就好似頭先阿 Karen 咁講啦，我哋可唔可以早啲入去？尤其是如果我哋知道係邊一啲居民遷入去北都，我哋可唔可以早啲同佢哋做一啲 engagement？
聽下佢哋嘅意見，點樣去設計嗰個環境呢？以祖堯村同埋月明村為例啊，我哋其實做嗰個遊樂空間或者祖堯，你見到嗰幅好靚嘅壁畫，其實全部都係我哋去問居民，其實你哋覺得個村俾咗一啲咩嘅感覺你哋？然後咧係同佢哋一齊 co-design 出嚟嘅，因為就算你喺個公共空間整到好靚，但係原來同佢冇關係咧，其實佢唔會有歸屬感嘅。最重要就係佢覺得呢個空間係佢嘅。咁我哋唔單止係可以俾咗一個聚腳點佢，而係其實頭先睇到就係原來我哋一啲小心思都可以令到屋邨都可以係佢改善心靈健康嘅一個心靈嘅空間啦，或者係去同唔同嘅即係 generation 去互動嘅一個地方。我覺得呢個最緊要係我哋喺規劃上面嘅心思。依家政府就推動長者友善樓宇，咁我哋都希望咧北都將來所有樓宇都向住呢個認證去行。咁我成日都講就係長者友善嘅設計咧，就即係話所有年齡都友善啦，因為長者都用到，其他年齡都一定可以用到。咁希望可以喺呢一方面可以做到。咁而我哋一路都係相信就係要軟硬兼備嘅。咁所以有咗空間之後咧，其實就係希望多啲同 NGO 合作啦。就係我哋有個空間，一定要善用佢，唔好嘥咗佢。希望多啲同 NGO 去合作，帶多啲嘅服務入去俾我哋嘅居民。非常好，非常多謝卡文嘅分享。大家睇到我哋咁樣排咧，嗰邊咧就女士，咁佢哋咧溫度感強啲、細緻啲、溫柔啲。呢邊咧就男士。嗱，咁我就想提一個問題，即係俾我哋兩位政府嘅同事。嗱，我哋會睇到剛才大家都提咧，就係話北都會有好多居民搬入去嘅。其實我哋好想及早掌握到呢啲居民喺邊度嚟嘅咧，佢哋又有啲乜嘢嘅需要咧等等。咁其實如果喺房協嚟講，我哋都會知道我哋嘅居民咧，佢之前未嚟我啲屋邨之前，佢哋住邊度嘅？我相信都有房委嘅同事喺度嘛，佢哋會知道佢住喺邊度嘅。佢哋本來喺邊度翻工嘅？本來咧嗰啲小朋友喺邊度讀書嘅？係嘛？咁其實呢啲嘢我哋都知道嘅。咁其實我哋會睇到咧，佢哋入到嚟呢度之後，佢哋嘅翻工，如果要翻去本來區嗰度，佢哋要行幾遠？翻到學校嗰度要幾多嘅時間？我哋可能會 map 得到啊，用我哋 GIS 我哋咁多嘅科技去 map 得到。但係我哋呢個係一個過程，一個 transition 嘅過程。我哋係唔可以幫得到佢及早揾到喺北都近啲嘅工作職位。剛才 Remy 佢講皇后山，我都知道好多人都想揾翻啲附近都做嘢係嘛？個小朋友我都想希望佢唔好再要搭2個鐘頭先翻去土瓜灣翻學啦。係咪可以附近有小學有中學都慢慢俾佢可以喺度轉到校呢？咁樣？咁呢類咁樣嘅工作呢，其實我相信呢，我哋喺 Lands Department 一個咁 powerful 嘅嗰個spatial data 嗰個 hub 裏邊呢，其實我哋係可以用到呢個 hub 呢去做我哋呢方面嘅預知，同埋咧跟住落去咧我設計類服務嘅。喺呢方面呢 Raymond 你覺得我哋又可以點樣令到，因為在席都有好多 NGO 嘅同事喺度，大家都唔一定係咁專家，即係我都識地。但我用嘅個盒咧，我都發覺有時都幾困難。不如咧，我就叫我港大啲學生同我搞掂佢，咁佢哋真係用得好快，叻過我好多。咁喺呢方面嚟講咧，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呢一個你哋嘅提供嘅呢個數據嘅服務，可以令到俾大家都更方便用得到？咁你有冇啲乜嘢初步嘅啲諗法咧？好啊，唔該啊 KK。咁啊 KK 知道啊，其實我除咗喺發展局之外咧，其實我另外一個身份都係地政總署嘅，係啦。咁我位同事喺嗰邊，咁係嘅。其實政府咧過往都建立咗好多唔同嘅平台，去方便大家去使用一啲空間數據。咁其實但係講到尾，最重要都係數據。想回應一下啦，今日我哋個題目都係以美麗作為一個重點啦。咁如果數據要美麗係點樣呢？頭先聽到好多專家嘅分享，咁發覺可能喺一個 angle 去睇。就係今天喺北都一啲現有好美麗嘅資料，好似頭先議員將我哋由西邊帶到東邊，其實嗰啲全部存在㗎啦。咁我哋要好好記錄佢啦，好好 record，咁大家可以善用呢啲數據。咁但係另一個美麗嘅位置呢，就應該係喺規劃嗰方面啦。
因為我哋講緊構建一個未來嘅地圖。咁究竟嗰啲資料喺邊度嚟呢？咁當然可能規劃署會有掌握啦，不同嘅持份者都會掌握。咁當我哋係可以記錄到呢啲 future 一啲 planning 嘅 record， 再去分享俾大家。咁我相信大家會對於日後個遠景咧更加掌握。咁當然喺我今天係戴翻另外一頂帽啦，喺發展局嗰個帽去睇就係另一個角度，最後一個角度就係數據點樣美麗，啲數據係要準確，同埋係要容易用得到，冇錯，容易分享得到。咁所以頭先都提過啦，我哋有一個 lab 就係教大家點樣用呢啲數據，點樣上翻去我哋嗰個平台。去揾數據，去睇數據，去用我哋嘅數據。咁所以亦都再一次賣一賣告白啦。咁其實如果好多 NGO 嘅朋友，你哋未係好掌握點樣應用呢啲空間數據呢？真嘅一來可以揾 JCDC， 亦都可以揾我哋發展局。咁我哋好樂意向大家去介紹嘅。好啊，好多謝 Raymond。咁我聽到 Raymond 講呢，即係話佢哋Lens Department 係好樂意將呢個數據庫咧俾大家用，裏邊嗰個結構係有啲複雜嘅，可能大家用起上嚟咧唔係咁容易，唔係咁就手。咁咧就阿 Raymond 都講嘅，有咩嘢咧就揾 D 可以做一個連接嚇。咁啊揾 D 揾邊位咧？咁啊即係通常咧都係揾一啲咧比較多溫度啊，阿 Karen 啦、阿 Sam 啦咁樣。咁我哋都好樂意，我哋都樂意作為一個橋梁嘅作用咧嚇。organize 一啲嘅培訓，一啲簡單培訓咧，令到大家好熟悉咁樣用得到嗰個數據，因為數據擺喺度唔用咧，其實好嘥嘅。咁政府都係好想大家用多啲咁樣，個 KPI 都靚啲啦，係嘛？絕對同意，絕對同意。嗱喺呢度咧，我跟住翻去 Water 啦。Water 咧就我同初識嘅嗰陣咧 ，Water 就 Town Planner 啦我哋仲一齊行 Trail Walker 啦行到鬼咁辛苦係咪？行完啦咁 Water 就而家做咗助理處長咯咁啊出嚟幫我哋做一個分享。咁咧就講到社區規劃，有啲人咧就話香港冇社區規劃嘅咁樣，但我話唔係，香港有社區規劃嘅。如果冇社區規劃，我哋點可能咧建立到咁多都相當好嘅社區咧？係咪啊？我哋有，不過咧，我哋好多時候做咗嗰個社區嘅規劃個框架之後咧，規劃師就離場啦。咁啊，跟住咧有啲乜嘢事又揾翻去睇睇啦。咁所以起好咗社區之後，再揾翻去入去咧，就通常都係有啲嘢唔係好妥噶啦。咁啊揾翻入去或者有啲嘢要改變噶啦。咁譬如話起動九龍東係其中一個啦，我哋要推動社區規劃去促進轉型啦。我哋好多嗰啲旺角嗰啲行人啊，嗰啲咁嘅設施啊等等，我哋會翻入去嘅。咁但係我就諗緊咧，其實我哋係咪可以規劃師、規劃處，我哋可以有一個社區規劃。當我哋規劃咗個社區出嚟，開始有人入去嗰陣，其實我哋一路可以持續睇住佢哋點樣用我哋規劃咗出嚟嘅一個空間嘅環境咧，咁樣啊，等於皇后山。我點解成日咁掛住皇后山就係咁解咁呢喺呢方面，當你聽咗今日咁多嘅分享嘅時候，你作為規劃處嘅同事，即係你將來一定會係規劃處嘅領導 ，succession plan 一定會上啦。仲好似 Joanna 都喺度，另外一位助理處處長 Joanna 都喺度，匿埋咗一邊啊，都係一樣。我亦都見到規劃處同埋城市規劃委員會嘅前任會長等都喺度，規劃師好多喺度。喺呢方面呢，即係 Water， 你同我哋有啲乜嘢直觀嘅一啲嘅感受或者嘅回應，你覺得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或者我用翻皇后山做一個例子啦，我唔知當年 KK 可能話揾呢個皇后山做公屋係咪一個好艱難嘅決定咧？但係其實嗰陣時皇后山可能係我哋社會嗰個目標或者係點？其實嗰一刻要起樓係啦，快啲揾地起樓。因為嗰陣時就係唔夠住宅，我哋嗰陣時嘅目標。但係其實今日我聽到呢個論壇其實好好嘅，因為其實令到我哋反思一下個規劃係咪當年或者甚至未來北都嘅規劃啦，係咪真係以人為本嘅？咁我今日最重要嘅反思就係，其實例如唔係話當陣時皇后山做得啱唔啱，但係如果我哋
當陣時個規劃嘅制度係有啲彈性。正如頭先 K 講啦，點解我哋可能嚟咗場，可能係之後去到土木工程署去荒地啊，突然之間可能又揾翻我哋幫手去做一啲規劃嘅程序，就係因為正正就係我哋可能嗰陣時最開頭嘅規劃唔夠彈性啦，或者我諗得唔夠透徹，所以正正就係可能用翻我哋今日其中一個成日提嘅以人為本，就係話我哋當陣時做規劃啦，唔係硬邦邦咁可能用一啲標準係用一個數字。雖然數字一定係要嘅，因為我哋冇數字，我哋諗唔到需要嘅地、需要嘅樓面面積，但係其實我哋可能應用個數字嗰陣時，其實係咪可以多啲去同其他唔同嘅人去傾啊，或者可能係留意多啲唔同嘅事物。咁我哋應用嗰陣時，可以有多啲人嘅 angle 去到落到去呢。咁其實令到再加上有個彈性，咁其實我哋係咪會令到個成個程序係會順暢啲，唔需要下下呢去翻轉頭啦，又要再改啲規劃啊，又可能要有啲唔同嘅改，令到成件事能夠盡快到位，去到服務到當區嘅居民咯。好啊，呢個呢，即係話我哋個規劃應該規劃師又一路跟進住嗰個發展，一個好動態嘅一個好動態嘅規劃。去到呢度，我想阿 Ted 呢，我俾一個機會你呢，做個總結啦，因為我社創社企其中一樣好重要咧，就係講嗰個對嗰個嘅改變個改變。譬如我自己舉一個例，我成日推動一樣，希望推動一樣嘢咧，就係話，喂，其實我哋好多嘢唔好大家咁畫地為牢啦，係嘛？即係譬如舉例嚟講，學校，我哋成日話空間唔夠，喂，但係點解學校5點鐘要鎖門嘅咧？禮拜六、禮拜日又唔俾人去嘅咧？嗱，咁課後託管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實驗啊！以前我都問過，喂，點解唔得啊？因為我哋學校同 ED 嗰個 service agreement 話只可以係教書嘅啫嘛，冇做呢啲嘢㗎，開下俾人做啲嘢，喂，咁啊嗰個 public liability 個保險費邊個俾啊？呢段時間用嘅燈油火蠟係邊個俾啊？係 social welfare department 俾啊，定 education department 俾啊？等等呢啲咁樣嘅人為嘅局限咧，就令到我哋各自咧就畫地為牢。甚至我哋講到大學城咁樣嚇，我哋都講到咧，因為我哋所有新發展區、所有新市鎮嘅發展個經驗都話俾你聽咧，人口嘅增長速度一定快過公共設施提供嘅速度嘅。咁我哋都講，喂，譬如以我都係另外一個香港大學啦，香港大學用咗好多錢起一個好靚嘅一個 hall， 喂，一年用咗幾多次咧？畢業禮嗰陣用嘅啫喎，點解呢個 hall 唔可以公開俾社區去用多啲呢？圖書館如果暑假嗰陣點解唔可以開放俾社區呢？游泳池傍晚冇乜學生上體育堂啦，點解唔可以開放俾社區使用呢？嗱，呢一啲咁樣嘅其實社創社企咧，就係不停將呢啲人為以為唔改得嘅界線，我哋將佢打破佢，係嘛？咁喺呢方面呢，你好多經驗啦，你可以喺呢方面向我哋分享一下。喺北都，我哋要有一個發展，但係我又面對好多我哋已經既定咗落嚟好多嘅所謂規矩，我哋又點樣做呢？其實總結過往我哋社創界嘅經驗呢，如果真係做到以人為本服務呢，我哋需要成日話要創新，但係創新要點樣做得到呢？第一個即係我想得2點啫。第一點係要做跨界協作，但係點樣做到跨界協作呢？其實頭先 KK 講得好好，如果每一個例如 NGO 學校或者政府部門，佢哋唔能夠用翻呢個字啊，拆牆鬆綁，你俾5至10% 嘅 resources 出嚟，係同你嘅跨界對話去做一啲 prototype， 其實係好難做到一啲在地嘅服務係真係貼地嘅。咁呢個係第一點我想講。即係第二點我想講嘅就係黃元山啦，中央政策局嘅召集人啦，佢最近都出席我哋一個 event，佢都講，佢話咧你要做社會創新，其實佢係幫我，佢係同我哋一齊做社會創新，20年前一齊做嘅。咁佢都講啊，有三個途徑做社會創新。第一個咧係業界自己做市場力量，例如你見到有傷殘輪椅的士已經立例啦。呢啲點樣嚟嘅咧？都係有啲人願意拆牆鬆綁，同的士行傾，同乘客傾，先揾到個真正需求，願意做 prototype。跟住咧，政府而家鼓勵啲的士行要有呢啲的士。嗱，呢個係市場創新。第二個係業界創新，就係 NGO 同社企界，我哋咧自己可以做好多 prototype。無論你話課餘託管或者可能係房協，我哋做好多 prototype 咧，成功就可以 scale up。咁呢個咧係業界我哋自我更新啦，我哋自己多啲協作，我哋會有新嘅 idea。阿黃元山講最尾一個 point 咧，就係政府點樣 pick up 條尾啊！佢話呢個好重要啊！佢話咧，當我哋咧能夠 measure 到嗰個效益，我哋啲 prototype 咧，政府咧就會幫我哋 scale up，社區客廳
過渡性房屋就係一個最佳嘅例子。其實呢個呢，呢3條進路去做社會創新咧，其實喺未來不多，我哋要早啲去 implement， 即係早啲去諗呢樣嘢。我哋唔可以起好啦，啲居民搬入去，我哋先坐埋嚟傾啦。其實已經太遲。咁呢個我諗係少少，我哋過往10幾年分享啦。以前我哋係亡羊補牢，解決好多社會問題、深水埗嘅問題，我哋做好多呢啲。但我哋唔想北都啲人入晒去，第二個深水埗，第二個社區，我哋唔想再係咁樣。我相信，所以我哋早啲，我哋今次有個對話其實好重要咯。我覺得非常重要，非常好。因為咧，我過去幾年咧都好幫房屋局咧就推動啲人咧多啲人咧入去住北都嘅過渡性房屋、北都嘅簡約公屋。咁咧我哋成日都講咗一句，我就話大家唔好當自己入去做開荒牛，你係應該當入去飲頭啖湯咁樣。咁呢句咧又俾阿 Winnie 局長講咧金句啊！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個心態調整，但係我哋當然唔係淨係佢哋話入去飲頭啖湯。我相信我哋都係有好多嘅努力，可以令到我哋嘅入去嘅居民咧，佢真係及早咧享受到一個好嘅居住環境、好嘅社會服務嘅環境喺呢度，好嘛？咁我知道時間夠啦，我亦都俾大家每位一句，即係你點樣係構思啊，或者你覺得你可以繼續點樣推動呢？我哋構建呢個即係美麗北都。Karen， 俾你講先，全程只可以講嘅話，唔可以加英文。數據，多啲數據send 俾我哋，同我哋一齊玩。OK， 數據。OK，Remy。水清人和，最緊要係人和。Carmen。跨界合作，但係呢個界別咧唔單止係商界、政府，仲有居民，大家一齊合作。啱。Raymond。咁我簡單講啦，空間智慧取之社會，用諸社會。好 ，Water。咁我用一個字咧，人啦。人係。OK。跨界協作就會帶嚟真正嘅創新，政府加持。好，咁我哋再一次多謝我哋嘅分享嘉賓。好，咁我哋就將個時間交翻俾我哋嘅司儀。